大家好，我係陳振宇教授。我好榮幸可以喺度推薦呢套康寶萊免疫健康套裝。作為康寶萊營養諮詢委員會嘅成員，同時亦係香港中文大學榮譽教授同廣東藥科大學嘅講座教授，我一直都好關注點樣透過營養學嘅角度去支持我哋嘅免疫系統。尤其係獲得香港政府頒授榮譽勳章之後，我更加希望可以將正確嘅健康知識同優質嘅營養產品帶俾大眾。今次呢個免疫健康套裝組合非常全面，專注提升身體抵抗力。產品包含鋅、維 C， 補充維他命 C 同關鍵礦物質鋅，對免疫細胞功能好重要。五味子精華，傳統上用作適應原，有助身體應付壓力。預之寶同益生菌，支持腸道健康。先同大家介紹過免疫健康套裝，呢張圖就係將套裝入面嘅核心產品放大嚟睇。等我詳細同大家講解下每一款嘅特點。首先係左手邊嘅五味子精華，佢嘅核心係五味子提取物。五味子喺傳統應用上面歷史好悠久，以適應原著稱，即係可以幫你身體更好咁應付唔同類型嘅壓力，喺壓力大嘅時候維持免疫系統平衡，等我哋冇咁易因為壓力而病倒。中間呢款係預之寶 Immolift， 佢嘅重點成分係後生元 Epicor 係一種經過專利發酵過程產生嘅後生元成分，富含多種有益代謝產物，可以直接為腸道細胞提供營養，支持腸道屏障功能。我成日都講腸道健康同免疫力息息相關，因為人體有超過70%嘅免疫細胞都係喺腸道入面，所以呢個成分好關鍵。至於右手邊就係鋅維 C， 佢主要成分係維他命 C 同鋅。鋅係免疫系統入面極之重要嘅礦物質，參與多種免疫細胞嘅發育同活化，就好似免疫系統嘅開關掣一樣。如果身體缺乏鋅，免疫細胞功能就會受影響，身體對抗外來威脅嘅能力都會減弱。所以每日適量補充鋅，對維持免疫力正常運作好有幫助。總括嚟講，呢張圖清楚展示咗套裝入面3款產品嘅主要成分同來源。五味子幫手調節壓力反應，預之寶 Immolift 入面嘅後生元 Epicor 就打穩腸道基礎，鋅維 C 就提供關鍵礦物質支援，三者相輔相成，由內到外全方位支援免疫健康。大家講解完產品成分，今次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實用嘅自我檢測工具，等我哋可以初步了解自己嘅免疫狀態。呢張圖係一個簡單嘅免疫力快速檢視表，透過4個生活指標，等我哋可以評估自己嘅免疫力水平。第一個指標，經常感冒或喉痛。如果你發現自己成日作感冒、喉嚨痛，或者身邊有人病，就好快輪到你，咁就可能反映你嘅免疫系統處於比較繃緊嘅狀態。第二個指標，睡眠不足少於7小時。我成日都強調，睡眠係身體修復同免疫細胞活躍嘅黃金時間。如果長期唔夠7小時，免疫系統就好似冇休息過嘅士兵咁，戰鬥力自然會下降。第三個指標，蔬果攝取不足。蔬果含有豐富嘅維他命、礦物質同抗氧化物，係免疫細胞嘅彈藥。如果你成日出街食飯或者唔中意食菜，攝取不足就會影響身體嘅防禦能力。第4個指標，經常壓力大或焦慮。長期壓力會令身體分泌皮質醇，呢種激素會抑制免疫系統嘅功能，所以成日覺得抗爭、緊張或者焦慮都會直接拖低你嘅抵抗力。大家可以跟住呢4個指標數下自己符合幾多項，符合0項，恭喜你，你嘅免疫力良好，可以繼續保持健康生活習慣。符合1、3項，你要留意啦，你屬於免疫力較弱嘅一群，需要檢視生活習慣，考慮補充適當營養。符合4項或以上，你嘅免疫力偏低，好容易受到細菌病毒攻擊，建議即刻正視問題，從生活同營養兩方面着手，提升免疫力。作為一直研究營養學嘅學者，我希望大家可以透過呢個簡單檢測，更加了解自己身體嘅需要。如果你發現自己符合多項指標，除咗要改善生活習慣，都可以考慮好似頭先介紹嘅免疫健康套裝，針對性補充所需營養。頭先同大家做咗免疫力快速檢測，如果你發現自己符合幾項指標，唔使擔心，因為免疫力係可以透過生活習慣嚟提升嘅。今次我想同大家分享2張好實用嘅健康建議圖，俾大家一個清晰嘅方向去改善健康。首先睇第一張圖，講嘅係均衡飲食同規律睡眠。均衡飲食方面，我成日都同學生講，食物就係最好嘅藥物，建議大家每日要攝取足夠蔬果，即係3蔬2果嘅概念，咁樣先可以吸收到足夠嘅維他命 C、鋅同抗氧化物，呢啲都係免疫細胞必須嘅營養素。同時要適量補充優質蛋白質，因為蛋白質係製造抗體嘅原材料，如果缺乏蛋白質，就好似打仗冇子彈咁。規律睡眠方面，我喺大學教書咁多年，最深體會就係唔少學生中意捱夜，
但其實每晚固定作息、睡眠7至8小時對身體修復好重要。仲有就係睡前避免使用電子產品，因為藍光會抑制褪黑激素分泌，影響入睡質素。跟住第二張圖講嘅係恆常運動同管理壓力與情緒。恆常運動方面，唔係要你做咩劇烈運動，只要每星期至少150分鐘中等強度運動，例如快行、游水、瑜伽就已經足夠。呢類運動可以促進血液循環，令免疫細胞更有效咁喺身體巡邏，發現病原體時可以更快作出反應。管理壓力與情緒方面，呢點好多人忽略，但其實同免疫力息息相關。我建議大家每日安排放鬆時間，可以試下冥想、深呼吸、聽音樂呢類活動。另外，同朋友或者家人保持良好社交都好重要，因為良好嘅人際關係可以減輕壓力荷爾蒙對身體嘅影響。總結嚟講，呢4方面，均衡飲食、規律睡眠、恆常運動、管理壓力，就係提升免疫力嘅4大基石。如果你跟住頭先嘅快速檢測，發現自己免疫力較弱，可以嘗試由呢啲生活習慣做起，再配合適當嘅營養補充品，循序漸進咁改善身體狀況。當然都要提提大家，呢啲建議同補充品都不可作為診斷、治療、治癒或預防任何疾病之用途。如果有持續不適，一定要尋求專業醫生意見。希望大家都可以跟住呢4方面，活出更健康嘅人生。最後邀請大家點讚、分享同留言。如果想更了解更多健康資訊或健康產品，歡迎留言俾我哋。我哋嘅健康教練會幫到你